哋可以做啲乜嘢？只要大王唔死，我哋就有希望。你有辦法保住大王唔死？喺之前仲未成正義之上，我哋絕對唔可以。就算我凡麗姐剩翻一口，我絕對唔可以俾父親手人大王。我哋就算戰勝咗父親，但係父親係為報父仇，佢根本就唔會放過大王。啱先而家，你發明我不要求。我哋可以做。點只需呢個人太多，我以為要揾另外一個人。邊一個？太在白起。白起。白起呢個人心直參財要事，再加上父親仲要嫌棄。